今日就係如無意外就買咗呢盒涼風春日啦，呢個兔女郎版。照例咧，殼外盒咧，外殼都見到正面啊，唔同嘅角度咁樣。咁跟住而家打開個盒啦，咁就同都大同小異噶啦。小異咁啊，拆咗先。跟住呢度。驗證喺度，其實都見到一個本體啦，底咗同埋嗰個兔耳仔。今次兔耳仔幾得意，佢係分開咁樣嘅，呢隻我就係分開嘅。咁啊就見到呢個本體啦，佢有個手嗰度包咗個膠。個耳仔度有兩個嘅，就分開咁樣。我試下組裝完成啦。咁見到佢第二個公隻腳，即係佢因為翹一隻腳啦，所以你見到後邊呢個咧就多咗一個底部咁樣。全身蒙蒙咁樣啦。都係跟翻原著嗰個動畫咁嘅設定咁樣。面相 OK 嘅，髮型都跟翻動畫嘅，都係靚嘅。